任何嘅訪問咧，好多時都係做 live， 即係所謂現場嘅訪問。咁但係盡你嘅可能性，除非係真係冇可能，除非係話突發得好緊要。如果唔係咧，一定係事先都會，我哋負責個主持人或者我哋個節目主持人咧，一定同個被訪嘉賓咧係講過，我哋今晚傾緊咩內容，大約係講啲乜嘢，一定先了解咗先。或者上邊咧係有個安排，今日嗱，你做呢個訪問大概問你，即係但係呢個內容問啲咩？當然中間裏邊你可以自己去執生去應對。都通常嚟講都會係傾好個內容係乜。咁李小龍死前呢次嘅訪問咧，亦都唔會例外。即係我已經知道佢入嚟做呢個訪問咧，係個目的係乜？咁我係做呢個訪問，咁佢嘅目的咧就係因為佢同羅維。製片家同埋導演之間嘅爭拗咧，咁想喺上面講出上外邊傳佢咧就話爭拗裏邊咧，佢係小龍咧係打羅維，係用武器打羅維。咁所謂武器咧就話叫做皮帶，因為佢皮帶咧係事實上係一個武器嚟嘅，係自衛嘅武器。咁佢入嚟個訪問咧就除咗講呢啲爭拗嗰啲其他嘢之外咧，其實想係講明一點就係，如果我真係要打羅維，佢咁嘅年紀，我咁嘅年紀，我使唔使用武器？其實個目的即係講呢樣，即係我唔使用武器啫。而我咁嘅年紀，即係或者咁嘅功夫啊，你哋成唔成有功夫一件事就係講功夫。於是乎就以我示範。佢話我打你何必啊？我都唔使用武器啦，咁就得啦咁。咁結果咧就呢一下咧，就造成咗咧我係砰咁啊！當時喺個環境就喺電視度，好多觀眾見到我就啪咁啊落擺咗落梳化。其實呢個咁嘅佢個目的係咁樣啦，做呢個訪問。但係咧呢一個咁嘅做法咧，我哋完全喺之前咧佢係話俾我聽。佢話咗俾我聽個訪問我會講，即係我係想講呢樣嘢。佢話俾我聽，我會係咁樣用一個咁嘅示範。佢但係咧我一定係。只打你個膊頭，當時佢真係就係打我呢啲位，打我呢啲咁嘅位。咁但係咧，佢就已經講咗俾我聽啦。佢話嗱，我哋個環境係咁樣嘅。佢當我一下去嘅時候咧，我掂到你嘅膊頭咩嘢咧？係有個力喺度。不過呢個唔使怕，呢個力係我喺膊頭唔會受咩嚴重嘅傷害。但係你唔好頂我。佢講俾我聽嘅，即係佢話我打呢個時候你唔好頂啊。佢點解頂有個問題唔好咧？佢如果我衝擊個力喺度，如果我唔做真實又唔得，即係唔可以有個真實感俾人覺得。我哋真實一定要啲力。如果你擋我咧，就可能會一挫，就好似撞車挫親條頸。因為我咁樣嚟一頂，咁就挫親條頸，可能會受傷。佢話咧，我一去嗰下咧，你又不如順勢咧，成個咧借住我力一磅，咁啊搭咗落梳化啦，實冇事噶啦咁。一來就即係出嚟嘅觀感又好好多，呢個佢係預先話晒我聽嘅，咁所以出嚟做成嘅效果咧，當然係你外邊睇電視嘅人或者係外邊嘅人唔係同我知道我傾偈啊，佢唔知道我哋知道咁嘅協議，咁我覺得我當時係真係好似成個俾佢砰嘅咁拋咗落去個手法都幾嚴重下，咁但係我自己係我係冇事。因為我知道咗啊嘛，佢話俾我聽我咁做，我成世咪咁，砰咁我咪砰咁咪喺個梳化度。其實佢咧唔會亂嚟嘅。李小龙在接受了何守信访问之后2个星期，就永远离开了我们，他的传奇也由此而起。